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高興你又嚟到我頻道啦。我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我名叫薯仔啊，好高興啊！薯仔一起身擘大眼，咁啊睇下個 YouTube 啦咁樣，突然間又多咗2個訂閱咁，哇！薯仔好開心啊，因為瞓覺之前都未有嘅，咁啊瞓覺之後，又多咗2個訂閱嘅，哇！真係〜係好感恩啦，好感恩啦，可能真係神賜俾我嘅咁，所以我係好加倍會還翻俾你哋大家。薯仔同大家講嘅嘢唔怕老實同你講啦，有啲真係好有權威性嘅嘢嚟嘅。因為薯仔同大家講咁難講都講得出嚟，就話叫你哋食檸檬，咁你哋都唔聽，冇得講啦。好似有啲婆婆又話：我胃酸咁嚴重，點食得檸檬咧？你食到啲牙又頂唔順咁，其實佢唔知道就係呢啲係佢嘅叫做心理作祟啊，係心理作用啊，根本就唔關事嘅。其實檸檬係除咗佢有少少酸味啫，佢唔係屬酸，佢係屬鹼嚟嘅，佢係屬於鹼嘅。佢食咗落身體之後係屬於弱鹼嘅。但係檸檬係一樣非常之好嘅嘢，佢會增加你個腸道健康，即係話如果你嘥錢去買益生菌食，有㗎。有啲傻傻地嘅傻瓜老人家咧，就長期食益生菌咁其實你食檸檬仲好過你食益生菌咁但係奈何佢哋佢踩落個誤區度，佢以為話酸冧冧點食得咧？我又胃酸，我乜咁咪冇得講啦即係只係話好多人就係咁噶啦。佢唔食嘅時候咧，佢就會大條道理，好多理由，好多藉口嘅。但係如果佢食嘅時候咧，咁佢就唔緊要啦，食埋呢次先，下次先唔食啦咁樣即係話有冇搞錯？我係無辣不歡嘅咁。但係其實佢唔知道就係，其實食辣裏邊咧，除非你喺出世娘胎已經係食得辣嘅，否則嘅話咧，你後嚟先食嘅。尤其當你個胃唔係咁好嘅時候咧，你食得耐咧，佢會輕輕會搞壞咗你個腸胃㗎。唔好話你講廣東話嘅廣東人，但係就算係湖南人、貴州人、四川人，如果當佢哋係可以免咗辣之後，佢能夠令佢腸胃好咗嘅，佢哋都會放棄嘅。佢哋係從小去食辣大㗎啦，但係因為辣就係會破壞到你嘅腸胃，啲辛辣啊嘛包括啲好勁嘅咖喱都係㗎，好食嘅咖喱，但係其實咖喱就都有少少幾傷個胃下嘅咁但係佢哋如果中意食就哇啲咖喱好正咁點，因為佢咖喱好多香料喺裏邊啊嘛，咁所以唔緊要嘅。不過薯仔同大家講咧就係話，如果各位老友記係識得照顧自己嘅，咁啊非常之好啦。咁但係薯仔覺得咦唔係噃咁，好啦咁再講翻轉頭咧，就係話薯仔從開台嘅2024年12月25號到依家4月上旬啦，不知不覺已經3個幾月，咁就嚟又去到夏天啦喎咁開始咧就過咗個 high， 即係喺 high season， 即係喺個高峰期之前，咁咧好多啲係啲好平嘅飛機票咁適合啲香港新加坡台灣越南飛去北美嘅，飛去加拿大飛去美國嘅，或者你由加拿大、美國飛翻去亞洲嘅，飛去台灣香港新加坡越南咁樣。咁通常嚟講咧，呢啲長途機咧，大多數都係飛夜晚嘅，佢同你慳時間，同埋可以俾你喺飛機上面瞓下休息下咁。咁今日薯仔同大家講嘅咧就係話係咩咧？係話俾大家聽薯仔嘅經驗就係話咧。係呢個叫做眼罩有眼罩喺度橡筋嘅，咁你戴咗佢咁有人話飛機有得攞㗎啦，薯仔唔知飛機有冇得攞啦咁。但係如果冇嘅，你就算出去買都平嘅啫，嗰啲咧3幾蚊、10蚊、8蚊。咁就係嗰個眼罩。咁而呢兩粒咧佢好簡單啫。呢兩粒叫做耳塞塞住喺耳度嘅 OK 塞住喺耳度嘅。咁咧就你塞咗佢之後咧。戴咗個眼罩咧，咁方便你可以瞓到覺。咁薯仔建議大家咧就係話，通常佢譬如飛10點、11點、12點、1點嗰啲飛機咧，都係起飛之後冇幾耐，咁佢就會派餐㗎啦，即係會俾飛機餐大家食。咁薯仔以前就戇居居嘅，一上飛機好 exciting， 好似好興奮咁樣等住好似個餐。其實食唔食咧？係可以唔食得嘅，咁正常嗰個時間已經係入睡㗎啦嘛，係嘛？咁但係
咁人啊嘛，人啊始終都係中意食㗎啦，即係唔係話啊薯仔特登講風涼話話為食咁咩？唔係。咁其實咧，薯仔就反而會建議大家係，就算你攞咗個飛機餐，都擺住喺度先，你唔好理佢，或者揾隔離啊親戚朋友，或者你個愛人啊，或者係先生啊太太啊咁同你攞咗啦，咁你先瞓一瞓先，咁哪怕你瞓1個鐘、2個鐘、3個鐘都好嘅，咁瞓上先再食咯咁。咁你如果咁樣嘅時候咧，你稍為喺飛機上面瞓咗有，哪怕你2個鐘、3個鐘都已經不得了㗎啦。你瞓得着嘅話，咁你落咗飛機之後咧就話唔使話啊，我又要倒時差，我又 jet lag 係嘛，我又呀乜啊點，唔使嘅，因為點解咧？喺2024年咧，阿薯仔咧就係喺4月19號咧就飛去日本飛去日本，咁啊然之後去到7月22號咁啊飛咗去加拿大加加利，5月16號去咗多倫多咁啊仲神奇就係阿薯仔飛去多倫多係停1日啫，16號去就16號17號朝頭早就飛翻嚟，咁啊去辦啲事咁樣，咁啊落咗飛機之後咧，咁啊攞咗去租咗架車，預咗喺網上面租咗車就去攞車，攞完車就去揼呢度揼嗰度揼，咁啊揼咗成幾百公里啊！到夜晚翻酒店嘅時候，阿薯仔一啲咁多攰嘅意思都冇。點解咧？因為薯仔從出發地飛到去多倫多嘅時候咧，係喺飛機上面已經瞓咗有2-3個鐘，差唔多即係瞓咗有幾個鐘頭啦咁。佢成個航程嘅飛係5個幾鐘嘅，差唔多6個鐘嘅咁。咁但係已經休息咗啦嘛。咁我哋出去玩咧，希望玩得開心啊嘛，唔似得阿薯仔4月19號去日本嘅時候，咁啊有2個公公婆婆啦咁啊佢哋就冇嚟精彩咁，冇嚟即係冇精打采咁啊。咁啊薯仔就好奇咁啊過去問下佢先生太太，點解你咁樣嘅？好似冇乜精神嘅咩？慘啦！我哋飛嚟嘅時候飛10幾個鐘，戇居居又瞓唔到，又乜咁。琴晚酒店又瞓唔到咁樣，哇！咁啊慘啊！佢真係傻更更咁樣。咁你去玩啊嘛，玩係開心噶嘛。但係佢唔識得安排咯，即係佢冇做啱嗰樣嘢啊！即係等於阿薯仔個頻道就話我哋要選對食物，我哋食對食物係咪？我哋食對食物，然之後我哋做對運動。即係薯仔話，喺健身院有啲都做到都亂七八糟做錯晒佢哋都唔知咁樣。咁佢其實阿薯仔話真係好陰功唔做好過做你唔知做乜咁樣，佢呼氣吸你又錯咗，又冇呼到盡，又冇吸到盡咁樣咁嗰啲唔好講啦。咁只係話咧，薯仔好建議大家，如果出去玩嘅時候咧，如果你坐長途機咧，就最好能夠俾自己瞓翻幾個鐘，一定有着數嘅。你試一試啦嗱，你聽完如果你真係有聽阿薯仔呢一期嘅呢個節目嘅話咧，如果你肯跟阿薯仔咁去做咧。唔係跟薯仔，係跟啱嘅方法去做啊！薯仔冇資格咩跟啊薯仔，你一定有着數，即係你會係哇，原來真係咁好嘅咁。咁你出去玩去遊山玩水係嘛？去見識開眼界周圍去享受噶嘛。咁你都去到都攰賴賴啦，冇精神啦，咁你享咩受啫係嘛？咁所以阿薯仔就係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大家老友記係嘛，好好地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出去玩又有唔同嘅安排㗎啦。你放棄少少，你就算食少嗰一餐或者食少嗰半餐，食少啲嘢，但係你着數咗，你瞓咗你之後，哇好精神嗰樣嘢，好唔好啊 ？OK， 咁嗱，薯仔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如果覺得薯仔講得 OK 嘅話，俾個點讚啦好唔好啊？而家分享出去俾啲朋友OK，咁免費訂閱啦，多謝大家，多謝 Have a nice day，thank you，拜拜。